機場咧開始種翻啲樹頭俾我哋啦。城嗰邊貌咧又煥然一新。而家我哋呢個方向咧就去緊東涌嘅，隔離呢條咧就係機場鐵路啦。咁咧仲有就係佢可以望翻過去呢個機場鐵路啦。咁睇翻出嚟咧，呢個地盤咧都做到以冚咁啦。呢個就係亞洲博覽館。咁周邊嘅工程仲係施工期間，仲有打地基啦，都係啲潮出嚟嘅。咁入邊而家係3月3冇乜人做嘅。遠處咧就係嗰個都係地鐵嘅符號啊，可能地鐵嘅辦公室嘅總部啊。呢度就係亞洲博覽館啦，有演唱會啊，或者係展覽啊，或者會議咁啊。呢個東大堂。一啲杜鵑好靚啊，綠色植物種得又好。呢度係間酒店嘅外圍咯。咁呢邊咧就係海天航運碼頭。今日去澳門啊，就係中港即係呢個地方啦，經呢度坐船去嘅。呢個工地咧都係有關三跑啊、機場啲基建啊等等，同埋周邊嗰啲即係 facility 啦，我哋所講嘅基建項目啊。咁佢後邊就係港珠澳大橋啦。機場呢個咁嘅基建項目咧，做下都成個用10幾年前1997年用嘅都變天啦。咁呢度個橋口就係去緊港珠澳大橋方向去澳門啊、珠海啊都可以經呢度過去嘅。播翻啲綠色嘅植物咧，咁唔同啦。希望咧嗰啲 storage area 都啲貨櫃啊清乾淨之後咧，就另一個面貌啊！目前仲係施工期間，大小小嘅唔同貨櫃碼頭啊。咁呢段時間都圍咗好耐啦。不過咧感恩嘅就係周邊嗰啲綠色植物都播翻啲花啦，咁都將